呢間可能係 one of the best hotels。呢一間叫做 Hotel Collective， 係位於沖繩國際通，基本上大家都會嚟嘅一個地方。佢係真係喺正條路嘅中心嘅。呢間酒店咧，我同爹爹都各有爭持。我哋咧去到呢條片嘅尾，會 debate 一下究竟 Hotel Collective 好啲咧，定係隔離街嘅 Southwest Grand Hotel 好啲咧？呢間酒店咧係有泳池㗎，咁我哋睇完泳池之後，再俾大家睇間房係點啊？呢度咧有個室外嘅泳池㗎。點解我哋會同 Southwest Grand 去比咧 ？Southwest Grand 就係嗰棟，而佢上面咧有一個 indoor pool， 即係室內泳池。喺外邊咧有一個係暖嘅，或者點講 hot tub 啦。然後再喺外邊行上去，會有個 sauna。佢整得好靚嘅，而呢一度collective 咧，佢得呢個 pool， 而去到冬天咧應該都唔用得，因為佢唔係熱水嚟㗎。有一個 tips 唔記得講啊，大家喺 collective 嘅 official website 嗰度 book 咧，停車場泊車免費。如果唔係咧，一晚要收1200yen㗎。呢度好似好多韓國人住咁嘅。好啦，我哋開箱呢個 Hotel Collective 先。咁咧，首先俾大家睇。我哋今晚又劈低個行李，淨係我哋兩公婆喺度住啫。嗱，呢度咧每張咧都係 double bed 嚟嘅，咁我覺得都闊落啦。然後我哋住咗成8間酒店咧，覺得真係最正係有呢啲叫做間接照明嘅，唔係直接射你眼嗰啲。再加埋咧床側邊咧有 bedside lamp 咧，係非常之夠光。然之後好多地方都有光咧，我哋覺得燈光首先好柔和，好舒服先。然後電視夠大，電視我而家企喺度咧，我都覺得好夠大咧。唯一咧係覺得有少少特別嘅咧，係點解張床好似鋪得咁 Airbnb 嘅，即係唔專業咯。好，我哋睇一睇，噔噔，雪櫃裡面有幾罐嘢飲係免費嘅，有咖啡啦，咖啡杯用咗 Bone China， 日本做嘅。嗱，呢個書台好夠大，我哋覺得好正。我好中意啊！衣櫃嗱，佢個 design 好靚，佢呢個設計咧令你覺得好似你開門又好，你閂門又好咧，都好自然嘅感覺。因為其實好多酒店咧呢一部分都露出嚟㗎嘛，但係當然你可以閂咗佢。然後咧，你沖涼嗰陣時可以睇電視，或者俾人睇。你沖涼嗰陣時咧，可以咁樣喺度睇電視啦，或者企度俾人睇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就已經直接係 shower 㗎啦。呢度咧其實好日式嘅，而且我真係好中意日式嘅分隔出嚟個廁所，唔使困埋喺同一個室。嗱，呢一度咧洗面位咧我都覺得幾正嘅。佢呢度夠台俾你擺化妝包嗰啲，我覺得幾好。哇，擺得就唔係咁靚，但係呢個咧磨手甲第一次見，幾好。其他就唔使介紹啦。然後俾我哋發現咗呢個嘢，我哋喺第二個酒店咧其實冇見過嘅，佢係愛嚟令你可以喺度浸浴嗰陣時都聽到電視講緊乜嘢，我覺得正。呢間房咧，so far 我哋兩個都好中意。本來我哋諗住咧，淨係聽朝喺度食早餐嘅啫，但係咧我哋決定今晚喺度食埋晚餐。我哋食 Churrasco。喺呢個度食。係酒店嘅巴西烤肉，超好味。我哋之前咧喺福岡或者其他地區，我哋喺東京好似試過，唔夠呢度好食。呢度個環境係好舒服啊，好高樓底咁啦。好乾淨啦，最正係乜嘢？佢有和牛任食啦，即係和牛啦。然之後咧，佢豬啦，呢個係 pork loin 超好味。然之後之前咧，我哋食個 pork belly 又係好好味。跟住咧，蝦又好味，仲有佢有沖繩豬嘅腸仔。大家都知道沖繩豬腸仔幾貴㗎啦。飲嘢任飲啦，仲有啤酒，生啤都係任飲啦。但係大家都係遊客啊嘛，應該唔會嚟食巴西烤肉㗎啦。記得唔好同我哋爭啊！我哋之前成日想 book 呢度咧，都 book 唔到。今日咁啱有得食咋。我哋聽日喺度食埋早餐，再同大家講。其實咧，食完琴日個餐已經覺得應該呢度 food quality 唔差。
嚟到早餐呢度咧，選擇多 juice 嘅選擇好多，小朋友又易攞，佢完全站喺要食嘢嘅人嗰個角度去諗要乜嘢，佢真係因為早兩日我哋去咗 Oriental 咧，啲碟係要揾到抽筋先至有嘅，係好 stressful 啊！呢度係啲碟多到爆。然後 food quality 好在咩咧？佢啲炸嘢炸完出嚟咧，佢居然唔使落油脂咧，係唔油，然後夾翻嚟咧係仲係脆，就算佢淨係暖唔係熱，佢都係脆。你可想而知佢嘅油溫最初有幾高，即係咧佢做嘢唔馬虎。呢個早餐好滿足啊！Hotel Collective 嘅中文名叫做嘉新酒店，我相信好多台灣人咧都對呢個名好認識㗎啦，因為咧佢係台灣好出名嘅水泥公司嘉新，所以非常之坦白講，我哋係有啲 preconception 嘅，啲台灣人嚟呢度開間日本酒店得唔得㗎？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掂行掂過，尤其是咧價錢一路都好浪好貴，冇乜個意欲嚟呢度住，坦白講。但係我哋自從上次喺度飲過一餐茶之後，發現咦，呢間酒店原來幾靚㗎喎，可以嚟試下住喎，真係。其實我哋住完一晚之後咧，發覺呢間可能係 one of the best hotels， 我哋係中意嘅。呢度附近有一間叫做 Southwest Grand Hotel， 真係轉個角就係㗎啦。嗰間亦都係價錢都比較貴，高級嘅感覺。一路以嚟，爹都係對嗰間咧比較情有獨鍾。咁所以一嚟到呢度，其實我開始咧就已經覺得好正、好正、好正、好靚、好靚、好中意。然之後開始咧意見有啲分歧啦，邊間係好啲咧？即係大家中意嘅唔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 debate 一下，究竟邊一間係好住啲？嗱，呢一間酒店開箱咧都係得一個贊助商嘅，就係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。所以大家嚟到沖繩咧，記得揾我哋潛水同埋浮潛啊！喺風和日麗嘅潛水日子，爸爸又再次抵禦，唔使打上嚟嘅，參加清潛潛水活動就得。清潛夠晒安全，清潛的確全部講中文。Hotel Collective 嘅酒店房設計咧，真係做到好 compact 之餘，你係會覺得度度都好闊落。佢係經過個走廊，經過個浴室，轉咗左入嚟呢度先至有得擺篋。但係佢呢一個設計咧，超級慳位之餘咧，你亦都唔會覺得個浴室細咗。然之後個浴室係玻璃咧，所以係亦都可以望出嚟個房呢度係覺得好開揚。咁然之後你掛完衫啊，擺完篋啦，嗰啲好核突擺核突嘢嘅地方咧，你可以閂咗道門，乜都睇唔到啊！咁變咗喺間房裏邊咧，好舒服，你唔會見到啲好凌亂嘅嘢，識得偷位之餘，佢個設計好 sophisticated。呢間酒店嘅房間唔係淨係房間，成間酒店嘅設計係好識偷位，而出嚟感覺係唔會覺得狹窄。即使其實呢間房一啲都唔大，同 Southwest 比係細，我諗可能細1/3嘅最少。但係唔覺得好細，唔覺得細㗎，唔覺得狹窄㗎。佢好識偷位，好叻。餐廳又好乜都好，其實成間酒店嘅設計覺得係真係好靚，好識用位咯。好識用設計元素，令到人覺得呢間酒店好舒服。而最緊要對我嚟講一樣嘢，嗰度個冷氣勁好多。呢度冷氣對我嚟講咧係好問面。呢度個冷氣咧確實咧半夜咧我係覆晒被咧，我都唔會有鼻塞，即係冇冷親。同埋佢已經俾張好薄嘅被，因為我諗佢知道咧嗰個冷氣唔係好夠啦，所以張被咧唔厚嘅，唔係暖嗰啲被嚟嘅。所以呢個位就已經有個分歧啦。房間嘅分歧，你中意邊間多啲啊？房間，我中意Southwest房間。我會中意呢間多啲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個燈光真係好幼喎。夜晚喺呢度係好 relax 之餘咧，佢又夠光。Southwest 咧就係走嗰啲咧，想攞米芝蓮一條鎖匙嗰啲風格係好黑。佢用嗰啲木，我記得係黑嘅。佢乜嘢光咧？佢最光就係嗰個浴室。咁你離遠望到係靚咯，你好似望到個化妝室好似好靚咁樣咯。如果就咁坐喺床嗰度睇電視啊，或者睇手機咧，我會覺得呢一度咧係感覺上成個氣氛包圍係我覺得舒服啲。咁好啦，然後咧我哋講下好重要嘅就係員工提供嘅服務同埋佢哋嘅 hospitality 同埋即係佢哋嘅嘴臉啦。我覺得呢樣根本唔需要俾，呢度係完勝 Southwest 㗎。我都覺得係。Southwest 唔係差，但係佢太 green 佢哋啲人。呢度係
從容不迫咁樣 serve 你。Southwest 係喺度諗我啲 SOP 有冇做齊咧？好似咧驚冇做齊會俾人鬧嗰啲感覺啊，好緊張啊！然後係從心啦，唔係真係純粹因為跟 SOP 而做，係佢哋本身個人係好咁。但係咧，你好奇怪喎，整體呢一間嘉新酒店裡面嘅員工都係大部分都係咁，即係佢請啲員工本身篩選得好。management 好，你啲員工先會好，真係我哋見過咧，有啲員工應該本身唔差，但係啲 management 應該係好衰，所以搞到咧啲人掹晒。例如啦 Oriental Hotel 裏邊個早餐嗰啲，你見到啦好 fat up 嗰啲樣。我覺得呢間點解貴？佢請啲員工係有資歷，所以貴。我覺得係值得，同 Southwest 差唔多咯。所以員工咧依度人多咁多好多之餘，係服務態度同埋質素係好過 Southwest 好多嘅，暫時嗱，因為 Southwest 其實開咗唔係好耐，咁佢會唔會幾年之後唔同，咁就真係唔知。我覺得依間酒店佢做得最好係佢嘅 staff management 係好好 ，training 好好，令到你有好舒服嘅感覺。呢一樣真係冇得彈。硬件咧又係有得 debate 啊！呢度對我嚟講 ，Southwest 個硬件係正好多。Southwest 咧有個 indoor pool 全年開放，有個 outdoor 嘅 hot tub 全年開放，所以一定熱水啦。上面有個好靚嘅夜景桑拿。呢度咧淨係得個大浴場，嗰個泳池咧冬天就唔開放。喺我嘅角度咧 ，Southwest 喺無論喺任何個層面都係完成㗎啦。喺 City Hotel 要泳池啊、桑拿好靚嘅地方咧，咁 Southwest 咧確實係靚好多嘅。但係咧調翻轉 Southwest 咧係冇大浴場，呢個大浴場全年都有嘅喎，唔係就係冬天喎。Southwest 可以喺天棚嗰度 hot tub 嗰度用啊嘛，好多。因為其實喺對我嚟講咧，你就覺得冇所謂啦，着住泳衣去浸熱水咧，好唔自在㗎，因為我中意好似溫泉嘅感覺咧。係沖完涼舒舒服浸完之後換衫，然之後咧就開始 hea。我係中意呢啲感覺，而唔係觀點角度咯，冇好定唔好你自己中意咯。但係呢度確實冬天係唔游得水。呢一個如果真係要游水嘅話咧 ，Southwest 先至可以游到。最後就係氣氛啦，兩間酒店走嘅氣氛係好極端嘅，好唔同，好唔同，好唔同。呢個咧就冇話邊間好啲啦。係真係個人喜好啦。Southwest 咧就係走一種 retro 嘅邁米路線，佢講明㗎。咁入到去你又好有呢種感覺，一種舊式嘅美式路線。呢度走一種 modern 嘅清新啲高級路線。Southwest 嗰度喺度炒嘢啊，然之後咧啲人用啲刀叉啊，啲杯咧傾拎卡，我唔知點解個感覺係傾拎卡啦，就係熱鬧氣氛。佢係特登咁樣嘅，我覺得。但係 Collective 咧就走高級 class 路線，所以咧去到邊都大人氣氛咯，可以咁講。但係如果帶小朋友嘅話咧，呢間適合好多喎。第一就 kids room， 第二你個 hall 係大啲。係啊。呢度嘅活動加成間酒店個分別好大。所以睇下大家想點樣用酒店嘅設施，有啲咩要求咯。如果對呢啲活動空間冇乜要求嘅話，我覺得 Southwest 咧都一定夠㗎。所以呢兩間酒店邊間好啲咧？你中意邊間多啲，媽媽？可能我中意間房嘅柔和燈光咧，所以我係中意 Collective 多啲。我中意 Southwest 多啲。大家嚟到沖繩嘅國際通，你會揀邊間酒店住咧？喺我哋下邊留言分享翻俾我哋，咁我哋睇下第時可唔可以去開下箱啊！